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個 channel。咁唔知大家訂閱咗我個 channel 有幾耐呢？又知唔知道我未開咪講嘢之前呢，其實就拍落咗好多齋標嘅片嘅。咁就唔講嘢嘅，純粹係試下拍下片做下 YouTube 咁樣嘅。咁我自問就唔係一個專業嘅影拍片嘅人嚟嘅，亦都唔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，真係純粹當玩咁樣學下點樣拍，學下點樣剪片。因為拍落咗好多嘅，咩價錢都有，由幾千蚊去到幾百萬嘅標都拍過。咁啊諗啊，不如可能好多人都有好奇。究竟每個價位嘅標呢，究竟俾到啲咩嘅工藝呢？咁同埋會唔會一條片去睇晒由5000蚊去到400萬嘅標，佢哋嘅質素嘅分別會有爭幾遠呢？咁啊，由於有啲標呢，其實就未必揾得翻嗰個價錢嘅，所以都係用一個大約嘅約數去睇翻啲文章，睇翻嗰個當時個定價係幾多。咁啊，亦都分咗呢6個價錢段去做一個分類嘅。咁如果想睇翻邊個價錢段，亦都可以喺分段嗰度去揀翻啦。咁全部片其實係我自己拍嘅，就唔係話邊啲片係官方去攞，所以你要睇得出個風格全部都係一樣嘅，係我自己拍嘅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拍片嘅人。咁入邊可能話多或少有啲瑕疵啊，有啲會有啲比較多塵啊。咁希望大家多多嘅見諒。咁我哋去片由低價講起先啦。咁如果以知名嘅瑞士錶為例啦，我諗5000蚊起步都差唔多嘅。咁5000蚊第一隻當然係有比較多話題性嘅 PRX 啦。咁之前嘅片其實都有講過嘅，5000蚊真係收翻5000蚊嘅嘢咯。其實你睇到嗰個細節位呢，嗱當然第一隻睇你可能會覺得都冇乜嘢啊，都 OK 啊，唔錯。咁當你慢慢睇落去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話呢隻就真係5000蚊嘅價位咯。咁啊，再上一級就係middle 嘅一個大約8000蚊價位度啦。咁你已經見到明顯有一個分別嘅，同頭先。當然唔係話論個款啦，個款就主觀嘅。咁可能好多人會中意 PRX 個款。咁呢個純粹用一個價錢定位嘅一個比較啫。咁你會見到個工藝上其實就細膩啲嘅，明顯。咁機芯方面就差唔多嘅，兩個都係，因為都係用同一個機芯做出嚟嘅一個演變出嚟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呢隻就 Alpina 啦。咁個定價其實就都係8000蚊左右度嘅。咁我今日講嘅片嘅價錢呢，全部都係以正價為計嘅，因為每個牌子個折扣會有啲唔同啦。咁我攞翻正價去做就會比較公平一啲啦，即係佢哋個定價啦。我意思就咁啊，以呢隻就我覺得 Alpina完全係一個俾人低估咗嘅，我覺得一個戥佢有啲唔抵嘅。其實個做工係唔差嘅，絕對我自己都好中意呢一隻。不過就前排嗰個平標大循環嘅環節入邊呢，呢隻標都有朋友仔向我購入咗嘅。咁不過我自己都會有興趣買翻呢一隻嘅。其實一直都覺得呢隻好靚。再上就係1萬到5萬呢個價位啦。咁艾美嘅 Icon 呢一隻呢，我諗有啲挑機嘅，有啲少少屈機嘅，因為25000蚊呢，佢做出嚟嗰個工藝呢，完全係超班噶啦。咁當然個款又主觀啦，有人會中意，有人唔中意。但係今條片嘅純粹係一個比較啦。咁25000蚊，我覺得佢俾到呢一個質素呢，我諗中意隻錶與否呢，都不得不承認佢嗰個工藝係超乎咗15000蚊嘅。老實講，你問我，咁啊應該相信好多人都唔會異議嘅。咁呢條片呢，我亦都有拍過啦，有介紹過啦。咁有興趣可以去睇翻嘅。咁我亦都做咗一條係 AP 啦、Royal Oak 啦同 Icon 同 PRX 做一個比較嘅，亦都可以 click 翻右上角去睇翻呢一個比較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係 Long 展嘅一個 Heritage Chronograph 啦，定價就大約27000蚊到嘅。咁我自己都買咗啦呢一隻，咁喺專門店度買，基本上好似都
都冇乜折，有少少折嘅，我記得有好似 long 展係限咗係92折嘅，好似大約92折啦。咁呢個就一個2萬零蚊嘅價位啦。咁啊，再之後呢一隻就係 Frederick Constand 啦，咁嘅一隻 World Timer， 咁啊自家機芯嘅，咁個定價其實都係講緊32蚊啦。咁啊呢個都算係一個定價幾唔正常嘅一個牌子嘅，即係雖然話就話自家機芯啦，但係其實佢啲自家機芯有睇過另一條片呢，都會留意到就係佢隻所謂嘅自家機芯呢，都係喺一個機芯度咧衍生出嚟嘅，演變出嚟嘅。咁佢個定價我覺得係偏平嘅，老實講，以佢嗰個技術啦，工藝就一般啦，又唔好話好好嘅。咁啊，再落嚟就係 Tudor 嘅呢一隻熊貓計時款啦，就定價38,000蚊度嘅。咁啊，用上咗自家機芯啦，咁個定價覺得都算係一個幾合理嘅。因為之前就算未用自家機芯，其實都好似講緊3萬零蚊嘅一個計時，咁用上咗自家機芯都係38,000蚊，就冇話特別貴咗好多。咁啊，再上一個檔次就係5萬到10萬蚊呢一個價位啦。咁我諗好多人考慮貴錶，其實都好大機會喺呢個價位入邊。咁啊，有 Omega 嘅 Moonwatch 啦，膠面呢一個款嘅，咁我就唔係太記得嗰個定價嘅，但係印象係5字頭左右嘅個膠面啦。咁上一代嘅 Moonwatch 嚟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有 Zenith 嘅 Pilot Chronograph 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定價係屬於平添嘅，老實講就，雖然我頭先都講過話每個牌子定價都應該合理嘅，咁但係以呢一個價錢有 El Primero 機芯加上有 Pilot 咁特別嘅款呢，咁我覺得呢個定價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咁啊，再上就係 Breitling 嘅啱啱最近上年先出嘅一個錶款啦 ，Classic 嘅 AV，咁啊79,000蚊嘅定價啦，咁啊用上咗自家嘅機芯嘅。咁啊，成個錶個細膩度都做得好好嘅，個錶面。咁亦都用翻上 Breitling 自家嘅一個機芯咯。咁啊，再之後就係勞力士嘅 GMT Master 2啦。咁當然呢個係講緊正價啦，81,000蚊就唔係用一個炒價啦。咁佢就係一個8萬蚊嘅定價啦。咁大家又覺得佢個做工啊感覺係點樣呢？咁啊，再上就係呢一款 IWC 嘅白陶瓷啦，太浩湖嘅版本。咁雖然佢83,000蚊啦，咁就因為佢係特別版，咁就比普通嘅陶瓷版就貴少少嘅。咁啊，唔識 IWC 嘅人呢，就可能會以為佢個錶款好似冇乜特別，但係當你知道佢呢，就會發現佢入邊係好勁。例如你睇到支針啦，係彎落去個尾嗰度彎落去。咁我之前嘅片其實亦都有介紹過呢一個位嘅。咁啊，又講翻 Rolex 嘅呢一隻 Perpetual Explorer 啦。咁因為有咗金啦，當然係有咗18K 金，咁個定價就去到86,000蚊嘅。咁啊，本身鋼嗰個版本就應該5萬6萬到啦，我唔知有冇記錯。咁因為呢個有18K 金，所以個價錢就貴過鋼嗰個版本啦。咁再上，我諗好多人都會10萬去到20萬又係一個考慮嘅位置之一啦。咁啊，第一隻就係 JD 嘅黑陶瓷版嘅 Grande Second 啦。咁啊，當時嘅定價12萬嘅，其實鋼個版本就唔過10萬蚊嘅。
咁啊，因為陶瓷嘅關係啦，陶瓷殼嘅關係，所以個定價就過咗10萬蚊嘅。咁啊，JD 都係一隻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牌子啦。咁開頭買佢嘅時候，其實都未識欣賞住嘅，但係慢慢就開始識得欣賞，依家就好中意呢一個牌子啦。咁啊，再之後就係 Hublot 嘅 Big Bang Unico 啦，就大約15萬蚊到嘅價位啦。咁啊，佢個定價就比較有爭議性嘅，因為可能普遍啲人會覺得，哇，一個咁嘅牌子會唔會去到咁嘅價錢呢？咁當然我唔評論啦，即係純粹提出翻大家有個咁嘅 challenge 啦，咁嘅覺得佢哋嘅標值唔值呢個價呢？咁我只係話佢哋有佢哋嘅喺材質上啦，material 上有佢哋嘅賣點嘅，即係始終係幾前衞嘅一個牌子嚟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 Glasuti Original 呢，一個德國嘅牌子。咁我諗中意呢個牌子嘅人呢，應該普遍都會覺得佢個定價係屬於偏低添嘅，因為以同一個價錢呢，佢俾到你嗰個質素啊，你睇下啲做工係細膩到，加埋個機芯上面嘅打磨呢。咁啊呢隻就因為佢係玫瑰金啦，所以其實個價錢就貴咗啲。但係如果佢鋼版嘅話呢，佢個機芯係一樣嘅喎，都俾到咁嘅打磨嚟嘅。如果鋼嗰個版本係講緊8萬幾蚊啦，咁啊你睇翻嗰個機芯嘅打磨呢，你再睇翻8萬幾蚊嘅錶呢，基本上係我就覺得係佢係贏晒嘅 GO。我諗其他玩錶嘅人應該都會同意呢一個觀點。咁啊，之後亦都有呢隻神級嘅 AP15500啦，咁啊加下都加到19萬啦個價錢，咁啊以前就13-14萬嘅，咁啊呢幾年又加得好過分，咁啊對得住佢個價錢嘅，佢個做工絕對，咁你見嗰個 grill 碎面呢係做得好靚好細膩嘅，攞放大鏡睇呢，真係你會覺得好好睇，咁啊成個 wall 嗰個錶嘅設計啦、做工啊、嗰個獨特之處，再加埋呢一個錶面呢，我覺得以呢個價錢都絕對係一啲都唔過分嘅。咁啊，亦都睇下個機芯部分啦。咁啊，以前嘅款式就有翻隻馬喺嗰個擺陀度嘅一個雕刻。咁啊，15500就冇咗啦，咁啊有啲可惜。咁啊，亦都睇翻嗰個錶帶個做工係非常之細膩嘅。咁我成日都覺得過咗20萬就係另一個檔次嘅啦，咁所以我歸納咗20萬到50萬就為之另一個境界啦。咁我哋有呢一隻寶珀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啊，寶珀話晒都係一個最古老嘅鐘錶牌子啦，1735年就已經創立咗，咁啊成為咗最古老嘅啦。咁佢啲錶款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嘅保證嘅，做工方面亦都好細膩嘅。唯一我覺得要挑剔少少就係佢個機芯佈局就唔算好有驚喜咯，呢個就我自己嘅一個少少意見嘅。但係當然你見到個做工啊、打磨其實就好 fine 嘅做得。咁啊，再之後你會覺得啊，點解 Montblanc 會去到呢個價位呢？因為佢入邊係用咗一個 Minerva 嘅一個機芯嚟嘅，所以呢個就有啲難揾到個價錢。我印象佢係大約25萬到啦。所以如果有錯，大家希望補充翻。咁啊，呢隻個最大嘅特點就唔喺前邊嘅，最大嘅特點就喺後邊。咁啊，點解我頭先話寶珀嗰個佈局就唔夠驚喜呢？你睇下呢隻就知道啦。同埋點解成日都話玩得錶有翻咁上下年資嘅，通常都會中意手上鏈嘅錶，因為手上鏈一嚟冇咗個自動舵啦，咁啊二嚟嗰個機芯個佈局呢，就真係用完美嚟形容。咁啊，好似每次睇到呢隻 Minerva 呢，中意錶嘅人呢，哇，真係發青光都得啦，係好靚嘅一個佈局，入邊嘅所有嘅打磨都做得非常之細膩嘅。咁啊 Piaget 嘅呢一隻 Polo S 亦都有一個 Skeleton 嘅版本啦，大約都係25萬嘅價位嘅。咁佢呢隻就做晒 Skeleton 啦，咁啊成個佈局亦都俾你睇晒嘅。咁啊雖然佢係自動錶，但係佢就用咗一個珍珠陀，咁就或多或少都有翻手上鏈嗰個感覺嘅。
因為係咯，佢睇翻個背脊，其實都個珍珠陀係放埋一邊啦。咁成個機身佈局亦都好好睇嘅，做晒咗一個藍色嘅 PVD 處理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係 Piaget 好出名嘅一個薄錶啦，L 鐵 Plano 嘅一個款式啦，910P。咁啊，呢隻個定價我覺得都唔算過分嘅，以咁嘅工藝咧，咁嘅技術，咁啊呢個錶其實就冇話一個咩嘅機芯嘅，冇分話咩機芯，因為成個機芯咧就鑲咗落嗰個錶殼上邊嘅。咁啊，所有齒輪亦都直接放咗一個錶上邊嘅。咁啊，所以你會見到嗰個背脊咧，亦都唔會話有翻一個透明嘅咩機芯定點嘅，因為所有嘅機芯咧，直接就砌咗落個錶上邊。咁啊，再落嚟嘅呢一隻 Breguet Tradition 就係一隻我好中意嘅一個系列啦。我希望下一隻名貴嘅手錶我都會考慮呢一個 Tradition 嘅呢個系列。咁啊，點解我會中意呢一隻錶呢？亦都可以講多少少啦喺呢度。之所以叫 Tradition 呢，係因為佢哋嗰個 concept 係用咗200幾年前嘅一個陀錶嘅款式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嗰個時間嘅位置顯示呢，就放咗一個12點鐘位置啦，而中間嗰個發條呢，就放咗一個錶嘅正中間嘅。咁我擺輪呢，就放咗喺4點鐘位置嘅。咁啊，成個佈局呢，就完完全全同翻以前嘅一個陀錶嘅設計一模一樣啊！咁我覺得成個概念係做得好好。咁啊，包括就算你反轉咗嗰個錶底呢，睇翻個機芯呢，你會見到入邊嗰啲零件呢，全部起晒角嘅。起晒角嘅原因就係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幾百年前啦，200-300年前，咁啊以前就冇咁多工藝啊嘛，所以啲零件就做到起晒角嘅。咁啊，亦都完完全全咁去跟翻啦嗰個以前咁多年前嗰個工藝。咁你會見到個機芯呢，係唔係你一般見到嘅，咁就起晒角嘅啲零件。咁啊，因為佢參照翻以前嗰個技術去做，咁啊，所以成隻錶呢，其實就好有意思嘅。咁啊，我希望下一隻嘅錶呢，我都會收藏到呢一個 Tradition 嘅系列。咁啊，再之後就係 Allon & Son 嘅一個跳秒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啊，呢隻錶其實就之前幫博物館拍落嘅。咁呢隻就係一個250週年嘅版本啦，所以個錶面上亦都寫住咗250週年嘅。咁佢亦都有翻一個普通版嘅版本啦，咁啊冇寫翻250週年嘅。咁個價錢就大約27萬啦。當然呢隻250週年嘅版本有冇貴啲，我就check 唔翻啊呢樣嘢。咁如果有錯，可能大家可以補充翻。咁啊，呢隻錶落咗微距鏡睇就真係好靚好靚。咁啊，唯一我覺得有啲可惜嘅就係咧，呢隻錶唔用咗一個自動機芯咯，呢個就有啲可惜嘅。即係如果呢隻錶，因為呢啲錶款呢，我覺得佢應該似係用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噶嘛。咁呢樣嘢我就覺得有少少可惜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有翻 Glasutti Original 嘅一個 Sonata Skeletonized 嘅一個款式啦，咁啊定價32萬左右嘅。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，大家都對 GO 嗰個定價係屬於偏低嘅，即合理啦，我哋叫做抵玩啦。咁好似呢隻為例，我開頭以為佢係過50萬添嘅。咁因為我都呢個都拍咗好耐㗎啦，呢一條片。咁啊，可能當時我會記得幾多錢，但係整翻呢條片嘅時候又唔係好記得過幾錢，我以為佢要過50嘅。咁啊，但係睇翻個 website 呢，原來佢係32萬啫。咁啊，成隻錶做晒一個 skeletonized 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啊，每一個可以雕刻嘅位呢，都俾佢雕刻咗嘅。咁啊，你睇得出呢一啲呢，其實係人手雕嘅，因為機係冇可能雕到呢一個款式嘅。咁啊，全隻錶都做晒雕刻嘅。咁啊，背脊亦都係啦，有得雕刻嘅地方呢，都基本上俾佢雕晒嘅。咁啊，呢隻睇就知道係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嚟噶啦。咁啊，再上就係50萬到400萬嘅呢一個價位啦。咁我諗買得呢一堆錶應該都係一個成功人士噶啦。
咁就算我哋買唔起嘅，我哋都可以睇下嗰個工藝有幾大嘅分別嘅。咁啊，先有朗格嘅一個1815嘅 chronograph 嘅款式啦。咁啊，朗格呢，好多時啲人都講笑就係個錶底呢就好睇過錶面嘅。咁啊，不過當然個錶面其實亦都好靚啦。咁個錶底啊更加驚豔啦。咁啊，頭先都講過啦，所有手上鏈嘅機芯呢，基本上都冇得輸噶啦。咁啊，真係太靚，就算我自己睇翻都覺得哇，完全係藝術品一樣啊！咁啊，所有零件基本上都做晒鍍角打磨嘅，亦都有翻黃金嗰個套筒啦，黃金個套筒套住嗰個藍寶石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德國錶嘅一個特色嚟嘅。咁再落嚟就有浪攀嘅一個中式萬年曆嘅款式啦。咁啊，萬年曆基本上都係呢啲價位噶啦，再加上一個 Platinum 嘅一個殼啦。咁啊大約68萬嘅一個定價啦。咁啊，呢隻就牛年推出啦，所以就有翻一個牛年嗰個雕刻喺嗰個擺陀度嘅。咁啊，再之後就有 Zenith 嘅 Defy Zero G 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啊，定價92萬左右嘅。咁啊，呢隻錶成隻錶貴嘅地方就當然喺嗰個 Gyroscope 嗰度啦，呢一個陀螺儀啦。咁啊，令到嗰個游絲呢，無論你點樣擰隻錶呢，佢都永遠係一個水平嘅方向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嘅一個介紹啦，亦都有示範過，無論隻錶點樣轉呢，嗰個陀螺儀都會打翻平嘅。咁啊，淨係嗰個陀螺儀裝置呢，已經有139嗰個部件㗎啦。咁我覺得條片係值得睇嘅，因為佢呢個就算係比陀飛輪呢更加去抵消咗地心吸力嘅。咁之後呢隻就係最近拍嘅一個款式啦。我唔知道係咪攤開也算係近期最貴嘅一隻款式呢，94萬。咁個靈感來源就嚟自於汽車嗰個引擎啦，用咗一啲傳送帶去取代咗齒輪電齒輪嘅一個概念啦。咁啊，算係一隻 concept watch 嚟嘅，咁啊真係實現咗做咗出嚟嘅。咁啊，未睇呢條片嘅朋友，我諗都值得再睇一睇翻呢條片嘅介紹嘅。咁啊，相信呢隻錶我諗貴嘅地方就會好多時應該去做嗰個開發啦，開發呢一個技術啦，去做呢一個咁突破性嘅一個機芯個技術嗰度啦。咁呢隻錶就冇咩功能嘅，佢都係一個基本嘅3針功能嘅啫。咁再之後又有翻 Breguet 嘅 Classic Tourbillon 啦。咁呢一隻就 extra thin 嘅，好薄嘅一隻錶。咁啊，前邊睇同後邊睇都係好接近嘅一個佈局啦。咁又有翻一個陀飛輪。睇翻大約喺一個5點鐘嘅位置，咁啊，大家有所不知呢，喺咁多個算係古老嘅牌子入邊呢， Breguet 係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嘅一個牌子嚟，因為大部分比較古老嘅牌子呢， Breguet 係算係一個最唔古老嘅一個感覺，因為佢有 Marine 呢個系列啦，又有 Type 20呢個系列啦，咁頭先我亦都有提過。Traditional 啊，所有嘅系列其實我都覺得好獨特嘅，亦都唔會話覺得過於老土啊，過於守舊嘅一個感覺。所以 Breguet 算係我一個幾中意嘅牌子。咁加上大家都知道啦， Breguet 大師係發明陀飛輪嘅呢個重要嘅人物，咁啊令到成個 brand 呢更加有一個收藏嘅價值喺度啦。咁啊，尾二嘅一隻啦。JLC 嘅一個 Gyro Tourbillon 啊，一個360度啦，叫做360度咁轉嘅一個陀飛輪，亦都有翻一個 Jumping Minute 嘅計時功能啦。咁啊，當然成隻錶最值錢嘅地方就係呢一個 Gyro Tourbillon 啦，咁啊360度咁樣去轉嘅。咁啊Tourbillon 出現嘅原因就去抵消地心吸力啦。咁呢一個360度咁轉呢，就更加去抵消咗嗰個即係雙重抵消啦，叫做。
咁啊呢隻錶我都未有級數去評論啦，咁我就留俾大家去欣賞，慢慢欣賞呢個價值400萬嘅一隻手錶啦。咁啊，最後一隻朗格啦，亦都係大約400萬到嘅價錢。咁啊，正面嘅話呢都好誇張，做晒將所有你見到嘅刻度呢都做晒一個立體嘅，就唔係印出嚟。所有嘅刻度，你會見到無論大大細細嘅刻度呢，亦都做晒。咁呢隻錶亦都係一個 Tourbillon 啦，亦都係一個 Perpetual Calendar 嘅，所以兩樣嘢加埋呢，就價值不菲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個位值得留意，就係喺左邊機芯左邊嘅位置呢，有一個好似一啲煙啊雲啊一個雕刻嘅。咁其實就嗰個係一個每個鐘錶師嘅一個簽名啦，去製作呢一個機芯嘅鐘錶師嗰個簽名嚟嘅。咁啊，每一隻錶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啊，機芯方面當然唔使要多講啦，用完美嚟形容啦。咁啊，買得朗格嘅朋友都可能會同頭先 GO 差唔多。就算一啲入門嘅20幾萬嘅錶款呢，佢嗰個工藝上呢，完全係超班嘅。咁好多人覺得朗格暫時都仲係一個未炒起嘅一個牌子嚟。咁今日就一氣呵成睇咗31隻，由5000蚊去到400萬嘅價位啦。咁點解400萬呢？就因為純粹我拍嘅錶入邊最貴都係400萬嘅。我希望遲啲有機會突破到1000萬，甚至乎千幾萬，咁可以將呢一個比較更加瘋狂。咁啊，大部分嘅錶款呢，其實都係喺我個 channel 入邊見到嘅。咁全部部 video 都係我自己拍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翻啦，不過就大部分都可能冇講嘢，純粹係一個欣賞個錶嗰個角度去睇翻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去睇翻唔同嘅片，咁亦都希望中意今集嘅內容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